我是營養師莎莎，不知道大家去泰國普的時候會不會嗌生菜包呢？所以今天我想跟大家介紹一個又高纖又好吃的泰式生菜包。今次我們特地還加上秋葵下去去幫助消化的，其實步驟非常簡單，大家一起看下煮法是怎樣。我哋嘅食谱咧特别用到秋葵嘅，咁秋葵含有丰富嘅水溶性纤维啦，咁当中嘅果胶咧，除咗可以稳定到我哋嘅血糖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帮助我哋消化噶喎，咁对于预防呢一个大肠癌咧有一定嘅帮助。咁另外啦，秋葵都含有丰富嘅维他命 A 同埋 beta 胡萝卜素嘅，咁亦都可以咧令到我哋嗰个视网膜嘅健康咧，会更加好啦。亦都會維持到我哋嘅視力嘅喎，咁可以增強我哋嘅免疫力。可能咧，大家都唔知道秋葵咧，仲有一樣嘅營養價值嘅喎。咁其實佢就有好高嘅鈣質啦。咁其實秋葵咧，比起我哋嘅牛奶咧，更加容易吸收佢個鈣質嘅喎。咁佢當中有大概50%至60%嘅鈣咧，可以俾身體去吸收翻啦。咁對於素食者嚟講咧，亦都係一個豐富鈣質嘅來源嘅。咁所以大家咧都不妨試下，將呢啲肉碎加埋秋葵落去啦。咁唔單止好好味啦，個口感亦都好，大家不妨可以試下啦。